我係 Woody 啦，今年30歲啦，咁我就會稱呼自己做漁民嘅第3代啦。據我所知，咁而家就會從事一啲休閒漁業啦，同埋一啲關於養殖嘅推廣嘅工作。呢啲係我哋平時養嘅珍珠貝嚟嘅。點解會養珍珠貝咧？咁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我哋想研究下個珍珠貝對我哋養殖魚類咧會唔會有一啲正面嘅影響啦。咁一隻馬氏珍珠貝咧，佢一日可以過濾200公升嘅海水嘅，因為佢係濾食性生物嚟嘅。佢就一路飲海水咧，就會食咗啲浮游生物咧，就會有營養啦。咁一日可以過濾200公升海水，咁換句話講，咁其實5隻貝咧，一日可以過濾1噸嘅海水啦。咁我哋只要養嘅貝夠多咧，咁個周圍個水體咧就會過濾咗啦。咁希望咧就會乾淨啲，咁令到我哋啲魚咧希望就冇咁多寄生蟲啊，或者冇咁多病。咁呢樣嘢係我哋想嘗試去做嘅嘢嚟嘅。我哋點樣開佢咧？咁其實同開蠔差唔多嘅啫。呢個位置咧就會比較尖啲嘅，呢個位置係比較圓潤啲嘅。我哋將個刀咧入去，跟住割開呢個閉殼機咧，咁其實個貝就可以開得到噶啦。咁我哋點樣摸個珍珠出嚟咧？咁其實就最原始嘅方法，即係用手摸嘅啫。因為個珍珠咧有一定嘅厚度啦，咁我哋捏落去咧，咁其實已經知道有冇噶啦。呢個殼同埋個肉咧依然係有用嘅。嗰個肉咧，我哋就會加工過啦，就會做 XO 醬嘅。個殼咧，我哋都會加工啦，咁就會變成珍珠末啦。咁所以個珠啦、個肉啦同埋個殼咧，3樣嘢咧都係有用到嘅，就冇一個位置浪費到嘅。發覺原來珍珠養殖就唔係單單養珍珠喎，咁其實可以講解我哋養殖過程俾大家聽，介紹俾啲學生認識啊，我哋點樣養珍珠啊。當一啲學校團體嚟到啦，咁佢哋啲學生係好有興趣，嚟完想再嚟。有啲學生甚至嚟啊，我可唔可以喺度做嘢啊？我話你呢度做嘢冇人工俾你嘅喎，唔緊要啊，嚟做義工都得㗎，呢度好好玩啊！咁嗰下已經覺得啊好開心啊！佢哋原來了解到個漁業係咁樣樣，而佢哋冇覺得厭惡之餘，仲有好有興趣想去參與咧。咁其實呢個就係最大嘅滿足感。休閒漁業呢方面，香港係一個城市啦，你可以30分鐘就去到一個好繁榮嘅市區啦、金融中心啦。但係同時間你可以由金融中心可能30分鐘去一個養殖嘅區域咧，去感受下大自然咧。我覺得呢個係香港嘅優勢嚟。遊客嚟到香港去行街買嘢，時代廣場又得，嚟到行山感受下大自然，嚟我哋魚排睇下我哋養魚又得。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地理優勢嚟嘅。希望俾多啲學生知道我哋點樣養殖啦。香港養殖業都係靠未來嘅人嘅。